上學吧！大家好，我係敏姐姐，我係大衛。今日我哋嚟到旗杆新城，亦即係東區嘅保利天君呢一個樓盤啦。咁到底而家入手保利天君係唔係一個合適嘅時候，同埋佢嘅價錢又係點樣嘅呢？好，咁同大家介紹下啦。保利天君依家賣緊嘅12號樓、13號樓同埋7號樓同埋9號樓嘅，全部都係現樓嚟㗎啦。其個戶型咧有89方嘅3房啦，107方嘅4房，118嘅4房同埋150方嘅複式樓王嘅4房嘅。咁話真係有5種戶型可以揀，花多眼亂嘅喎。係啊。咁分別係咩價錢？89嘅咧就125萬左右嘅總價係最新嘅嚇。咁107嘅咧，佢係橫廳4房，佢總價咧去到153萬嘅。咁118咧，佢個總價去到185萬左右啦。咁最貴係呢棟樓個樓王複式啦。總價去到270萬嘅。你覺得貴唔貴？貴啊，真係貴。如果150方嘅呢種複式，250萬或者起步，咁其實可以揀下江月灣啦，差唔多嘅戶型，但係佢210萬左右，同樣有裝修。咁而且佢仲有一種係178方嘅，即係2個89方打通嘅呢種戶型。嗰隻戶型嘅價錢去到250萬咁啦。呢個都揦脷啊！咁其實喺中山咧，超過200萬嘅預算啦，甚至喺250萬左右嘅預算，基本上係好多選擇。好多選擇㗎啦！你4代宅基本上你都隨便揀啦，係咯。仲有你平時賣開嘅en融天智、奇光異來、奇光異來都係可以200萬，你都係任揀㗎啦嚇。係啦，咁而且仲係兩梯兩戶先，170幾方，同埋啲複式仲要係兩梯多戶嘅。咁我哋其實就唔係太建議大家買呢一個樓盤係買大戶型嘅。咁簡單舉個例啦，你開住部靚車，開出去呢條路全部開住電動車，你開起身個感覺都係唔爽啦，係咪啊？咁所以大衛，我哋今日介紹啲咩產品？我建議咧，如果係睇翻呢個樓盤咧，基本上咧就唔需要買太大嘅戶型為主。咁我覺得阿敏姐姐嘅觀點係啱嘅。咁好啦，120幾萬嘅3房帶埋裝修，如果我哋咬少少牙就去到150萬出頭，可以買個4房。咁呢個位置係有地鐵口、有校網嘅。咁其實對於一啲香港朋友嚟講，可能都啱啊，係嘛？你認為呢個價錢買喺呢度值唔值先？都值嘅。如果本地人嚟講，佢貪一步到位嘅，由幼稚園、小學到直接到初中咧，我哋叫做12年嘅義務教育嘅話，呢個位置其實係合適嘅。係啊，其實本地人買呢度係偏多少少嘅。咁我哋香港朋友有冇機會買到呢度咧？我覺得咧，敏姐姐係比較熟呢個香港朋友仔嘅。其實呢一個樓盤咧，香港人都買得好多嘅。咁而家其實保利天君喺收咗樓之後咧，已經開始有二手樓啦，咁其實我哋亦都做過好多期嘅視頻啦。咁上次其實有都教過大家點樣去辨認去真假劈價嘅。咁其實而家二手樓嘅而家放盤咩價錢咧？二手樓嘅價錢咧，如果係我哋89方嘅3房咧，佢嘅總價都去到125萬嘅，但係佢係總價，佢仲未計埋中介費同埋稅費。所以而家嘅話，佢一手樓賣呢個價錢係合理嘅啦。係相對有一定嘅性價比咯，但係始終嚟講，你喺呢個板塊嚟講，佢都係偏貴少少嘅樓盤，不過質素喺度啊嘛。所以我覺得，如果係香港朋友係比較注重樓盤嘅質素嘅，比較注重物業嘅，其實呢個盤貴少少。或者你都可以度一度嘅，但係我哋始終都覺得價錢偏貴少少。就呢個樓盤，我哋其實都建議大家係可以稍微等一等，因為其實我哋亦都認為呢一個保利呢個樓盤咧，喺同區係有2個項目啦，其中有朗月同埋保利天君嘅。咁其實佢而家嚟所去做嘅一樣嘢，我哋認為佢係做一個技術性嘅控價。因為想先走晒保利朗月或者周邊係同樣嘅產品嘅話，佢發到差唔多，咁然後佢再出手。嘅，咁但係今日既然我哋一場嚟到啦，亦都會要推薦翻107方同埋89方，即係喺而家市面上同區嚟講，呢2種產品比較稀缺嘅。咁因為其實我哋亦都出過咧，就係話而家嚟講嘅話。
往後好少會再出呢一種107方嘅4房啦，甚至89方呢種小戶型，因為開發商係冇利潤嘅，再加上而家開始政府收購全量房啦，將啲細戶型收晒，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考慮小戶型嘅話，可以又要需要品質啊，又要需要各方面嘅嘢，就可以考慮下保利天君呢個樓盤。但係其他嘅戶型，我哋都認為係個價錢仲係稍為高少少嘅。係啊，畢竟佢仲係現樓嚟嘅。如果我哋真係我唔想等嘅，我要現樓嘅，我預算又唔高嘅，咁跟住嚟咧，你可以睇翻我哋介紹嘅89啦、107啦，睇下啱唔啱你哋啦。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示範單位啦。咁佢就係2個電梯4戶，係33層高嘅。咁好似呢邊咁樣，2個單位就係89方。咁後邊2隻翼咧就係107方同118方嘅。咁啊，先睇咗呢個89方嘅3房2衛嘅單位啦，全部都係正嘅南向。咁當然啦，佢都分為東邊戶同埋西邊戶啦。咁呢個產品嘅客廳同餐廳咧就3.5米嘅開間嘅。咁但係只係得一個陽台咧，就會輸蝕翻少少啦。因為同區產品寶龍城嘅話，佢嘅陽台係會闊翻好啲，同埋佢面積94方咧，相對嚟講客廳同埋房嘅話，會住得嚟講係舒適少少嘅。咁其實我自己個人咧就會睇慣咗大嘅單位咧，呢隻89方嘅3房單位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就真少少嘅。係啊，但係你睇翻義用天字啊，或者4代宅啊，嗰啲雖然講係闊落啲。好用啲，但係價錢係貴啊嘛。係冇錯。咁120萬左右，我又要大裝修嘅，又要3房就高。又要品牌，又要有會所，又要校網，又要地段。咁呢度咪啱晒咯，係嘛？品牌喺度噶嘛，都要講翻下。依家我哋睇開呢個咧係示範單位嚟嘅，實際上佢交標唔係咁樣嘅嚇。咁佢依家賣緊嘅呢一棟咧，其實唔係喺3棟嘅，係喺13棟同埋12棟先有89嘅。咁呢2棟啦，大家都知啦，保利天群有條輕軌噶嘛，咁13棟同埋12棟咧係比較靠近輕軌嘅，噪音影響係比較大少少嘅嚇。所以其實佢而家我哋示範單位嘅價錢貴啲，咁啊後邊相對平啲嘅。125萬睇樓層有少少折扣，可能會到120萬出少少頭都有嘅啦。好，咁我哋去睇埋107方。好，咁啊睇埋107方呢個3+1嘅產品啦。咁點解會係呢個產品我重點去推薦呢？因為其實你會睇翻佢呢個廳咧係橫廳嘅設計啦。咁如果講真4代宅110幾方嘅話，佢係得4.5米嘅開間。咁呢度係直接係可以去到5.8米嘅開間嘅。雖然講佢話係3+1咧，呢個贈送嘅房嘅話咧係麻雀雖小啦，但係其實都5臟俱全嘅。咁好似而家佢咁樣做嘅話，打通佢咧，亦都係叫做係南北對流啦。佢嘅佈局嚟講係既有對流又有橫廳嘅設計，咁所以其實呢一種產品係保利天君嚟講，亦都係賣得比較好嘅喎。主流產品，因為最主要係咩咧？150萬出啲頭咧，佢就可以揀到靚嘅樓層。咁有啲朋友咧，可能要3房就夠啦。咁佢就會將呢度做翻私房啦。咁個橫廳拉開咗之後，個廚房打通咗之後咧，咁成個空間感咧，其實好多人中意嘅。再加上佢係品牌啦，所以呢個係賣得比較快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係話想要特別啲後生仔啦嚇，又想要大橫廳啦嚇，咁又想做落地窗啦，咁所以呢個產品上面你唯一去挑剔佢嘅話，就係話佢嘅面積，即係佢房間係細啲，但係佢真係麻雀雖小，係5臟俱全，有4個房俾到你嘅啫。係啊。偏趕潮少少嘅戶型咯。咁好咧，而家又賣緊邊棟，有咩缺點咧？依家呢個單位咧，佢賣緊嘅咧係喺12棟同埋13棟，仲有9棟嘅。不過9棟冇乜貨量噶啦。咁呢1-2棟即係12棟、13棟咧，都係靠近輕軌嘅，都會有噪音影響嘅。咁但係佢對比呢棟，其實佢嘅價錢又會相對平啲。會平少少，因為呢一棟係3棟嘅示範單位，佢現樓交咗樓噶啦。咁呢棟其實當時賣嘅價錢去到190萬到200萬之間嘅。而家就平咗20萬到30萬之間。起碼都去到30幾萬嘅咯。咁價錢係有優勢嘅。咁但係如果除咗因為真係中意呢種戶型，又唔想要靠住輕軌嘅話，後期會唔會再有啲稍微中間深少少嘅單位係有呢種戶型咧？冇嘅，因為呢附近其實去到4房嚇，咁你有得揀嘅價錢又卡死咗嘅，咁唯有係呢個細4房或者係寶龍城嗰邊噶啦，一問就去到4代宅噶啦。一陣我哋都會介紹嗰個118嘅南北對流嘅4房，但係價錢又會偏貴嘅。咁呢個單位其實比較有少少挑嘅毛病係喺邊度咧？咁就係呢間房嘅
視野同埋景觀同埋個噪音。因為呢間房佢賣緊嘅咧係12棟同埋13棟，係直接望輕軌嘅。係直接望輕軌嘅。如果你係買高樓層，譬如話我去到10幾20樓以上咧，咁輕軌嘅聲音會細少少。當你接受得到呢個位置個噪音之後咧，望出去景就真係好靚係人才公園嗰邊。所以呢樣嘢好又唔好咯。有啲人係覺得 OK 喎，哇！呢個景係無敵景觀，以後唔會變嘅喎。咁呢個就都係個亮點咯，係啊。咁呢種107同埋89嗰種咁啊，其實整體個貨量仲有幾多咧？目前嚟講咧，107嘅貨量係偏多少少。即係可以任揀。基本上可以做到人揀啦，租金低都會有，但係都唔係話我一定要邊個樓層期一定會有嘅，因為畢竟佢呢2棟樓已經係賣到現樓㗎啦。其實賣嘅時間都有成年幾啦。咁個市場環境之下咧，咁我哋仲有樓層揀咧，就證明咧而家市場唔係十分之好啦。咁89嘅咧，主要集中係喺12棟為主嘅，因為佢13棟開始係2套89打通咗，就變成178去賣嘅。所以其實你慢慢去睇翻一條數，譬如話我要細積數嘅，我唔需要太高預算嘅。其實咧依家越嚟越少個貨量噶啦。因為咁但係其實呢個107方嘅話，我哋會唔會建議大家係再等等咧？因為其實保利天君嘅話，呢一種嘅產品都會比較多，會唔會係話頭先我哋都講過咧，技術性嚟去將佢拉高價錢，往後嘅話，只要佢想衝量嘅時候，都會第一波係攞呢種嘅貨咧。我個觀點咧就睇翻個時間節點咯，12月份係所有開發商都要衝個量嘅時候，咁點解要衝呢個業績量咧？因為佢成年嘅業績咧係要交數俾翻集團嘅。咁我覺得呢個樓盤其實今年成年落嚟嘅成交量係未達到理想狀態。所以而家咧，我哋都會成日都講叫做咩叫一房一價、一房一議價咁樣啦。其實係點解會有呢一種嘅情況咧？冇辦法，主要係4代住宅啦，同埋新規嘅好房子啦，對於呢啲舊規嘅產品嘅衝擊比較大嘅。係啊，再加上成個市場環境唔係十分之理想啦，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嘅。所以如果你哋真係比較中意呢個戶型嘅，你或者可以等等我哋通知你個時間節點，因為我覺得會調價嘅。你認為呢？嗱，咁就睇埋呢套118方嘅3+1戶型啦。入門口呢一個書房位咧係半買半贈送嘅。咁其實118方做到3+1，餐客廳南北對流，而且仲係雙陽台，廚房又係 U 型嘅設計喎。而且4間房嚟講咧，我覺得佢都合理嘅佈局啦。再加翻上主人房仲預留埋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嚟講，咁呢一個戶型嘅話係真係可以講係話挑剔嘅點唔算太多嘅。咁但係如果對比新規產品咧，就肯定有挑剔出嚟啦，就係佢陽台咧可能唔係夠大咧，又唔係夠長啦。咁再加上咧就客廳呢一個位置嚟講嘅話，呢幅牆係唔可以拆嘅。咁如果真係話想再擴展變成大廳大嘅橫廳位咧，就冇咩可以擴展嘅空間啦。冇辦法。咁就格局咧就梗死喺3+1，即係4房呢個格局噶啦。咁而家係賣緊咩價錢咧？呢個單位咧就去到185萬左右。我哋講翻正常樓層嘅價錢嚇。但係呢一棟係屬於12棟同埋13棟先有嘅嚇。咁頭先問姐姐講翻基本情況啦，但係我都想補充翻一樣嘢。呢個12棟即係北向個陽台咧，其實咧係好嘈嘅，因為佢距離個輕軌個距離好近㗎咋。如果你平時呢個北向個露台，呢個陽台你唔封窗嘅話，我好似咁樣交標係正常咁用嘅話，你真係唔可以打開呢個玻璃窗嘅。因為打開咗之後咧，佢真係個噪音會好大嘅。呢個都係佢最大嘅缺點啦。咁我又講翻啦，如果你真係偏向雙陽台少少嘅，又要價錢平少少嘅，咁呢個單位其實我都覺得佢會貴少少嘅。因為其實冇對比就冇傷害啦。當然我哋都認可保利天君佢嘅品牌啦、品質啦、管理呢啲嘅。咁但係如果話對於預算唔係太多嘅話，確實係隔離寶龍城139方兩梯兩戶，就算當佢冇批賣嘅話，其實個價錢都係會靚仔啲咯，係嘛？因為佢專梯專戶，佢依家啱啱加推嗰棟咧，先係去到170幾萬，小高層喎。
咁呢度係180幾萬，所以我覺得佢偏貴少少。但係咧又講翻呢樣嘢嚇，貴咁有貴嘅道理啦，係咯，其實有品質喺度，所以唔會話絕對邊度唔好嘅嚇。咁呢個單位我個人都係推薦大家去等等嘅。咁點解大家比較中意喺呢個地段買樓咧？最主要係咧喺呢附近咧有幼稚園啦，同埋嚟到呢邊咧大概係300米左右咧就有東區比較好嘅學校，佢叫松苑中學。後期咧都有公立小學，係屬於中山9年一貫嘅最好嘅省一級學校嚟㗎。咁佢對應翻嘅樓盤有邊啲咧？保利天群啦、寶龍城啦，同埋富源108。咁呢3個樓盤嘅業主咧，後期都可以兜底去讀翻呢個學校嘅，所以大家關注到嘅都喺呢度㗎啦。咁啊喺呢度解釋一下俾香港嘅粉絲朋友仔聽聽咩叫做兜底啦。咁因為其實我哋國內嘅話讀嘅學校分別為公立啦，公立嘅話就係有政府嘅補貼，相對嚟講學費係會好平嘅。咁如果話私立嘅就好似係喺保利天君前面呢個宏科未來學校咁樣咧，佢就係屬於私立嘅，一年落嚟嘅佢嘅費用大概係喺6萬到8萬之間啦，係咪啊？係一學期，我一學期 ，OK，6到8萬係一學期嘅。咁呢一種公立嘅話咧，就啱啱係打咗，應該係6000到8000蚊係一學期。咁其實都係需要交伙食費就 OK 㗎啦。係啦，咁樣大家咁樣嚟去理解咧，或者就會相對嚟講會聽得明少少啦。咁其實既然保利天君咧，我哋其實亦都賣好多嘅。咁喺舊年嘅價錢同而家個價錢咧，其實佢係微嚟講係上調咗嘅。咁如果你唔為意或者你從新嚟去睇嘅話咧，咁你係唔覺得嘅。咁所以點解我哋而家咧都係叫大家係相對嚟講係稍為係可以觀望少少嘅。咁但係如果講真啦嚇，我哋都唔想得罪開發商。如果你係想選擇多嘅，就喺而家呢個時間你去入手啦。咁啊賣到尾盤啊，或者係特殊情況下，佢係折扣嘅話，亦都係會比較多嘅。咁但係揸住呢一個預算，特別係對一啲唔需要校網嘅香港嘅粉絲朋友仔嚟講嘅話，其實喺中山亦都嚟講係會比較多嘅選擇嘅。係啦。咁啊，如果係話即係想要知道係同等嘅預算啊，仲有啲咩優質嘅樓盤嘅話咧，可以後台 WhatsApp 或者評論區留言俾我哋嘅。嗱，咁喺呢個學校對出嚟咧，除咗頭先阿大衛講嘅保利天君啦、寶龍城啦、108呢啲咧，咁其實我哋而家停車呢個位置咧，未來亦都係會建4代宅嘅喎。咁其實喺旗杆新城嘅以後再出嚟嘅都係4代宅啦，係咪？大概啦，都會係4代住宅，因為舊規產品其實喺市場嚟講係好難出貨嘅。只有4代宅咧先會得到大家嘅認可咯。所以呢個板塊其實未來個潛力係有喺度咯。係啊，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哋係想要買細戶型嘅，咁啊又急住而家入手嘅，又唔想買二手樓嘅，咁其實新樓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但係如果後期你想再等嘅話，幾乎嚟講，目前嚟講，我哋睇翻個市場數據就係以大戶型為主，或者係一啲4代宅為主嘅。咁如果你話買翻同區，可能會買啲二手樓啊，或者咩啲更有性價比嘅。咁啊，今期節目到呢度啦。係啦，OK，拜拜。